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細 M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 M。歡迎嚟到張 channel。前同大家介紹咗西貢動植物公園。我哋去完動物園就返咗酒店咯。今次我哋會介紹我哋喺胡志明市入住嘅第一間酒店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俾個 like little bit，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撳着個鐘仔啊！多謝大家。我哋翻嚟呢個酒店啦，門口都有寫晒 Happy New Year 上去嗰間房度啦。我哋今日係住呢個112號房嘅。爸爸 check in 好啲㗎？佢會有間靚房㗎。係。你試過咩？係試過啦。喺嗰邊。112。係啦。係點啊？你放一手。What is this like yummy bear？我哋參觀下先。淨係得個廳㗎，係啊。都幾大喎。哇！呢度有露台啊，呢度有利是封。哇！有個大露台添喎，出面。送俾我哋係喎，睇下出面個露台。點解冇錢嘅？你又想有錢，佢叫你入啲錢落去俾佢啊！哇！呢度有個超大露台喎。我想住呢個可唔可以啊？我想住呢間房啊。唔係㗎，呢個係爸爸媽媽間房嚟㗎，依家。點解啊？係啊，小朋友喺另外一間房㗎。我統治咗呢間房。梗係唔得啦！要。小朋友係瞓呢邊㗎。點解即係話冇電視？電視喺個廳度都有啦。你有時要咁高啊？電視你梗係唔得啦，瞓覺嗰陣時你都唔會睇電視㗎啦。好，想要呢呢個開個廁所燈點開㗎？媽仔。嗱，呢度咧有個廁所嘅，有浴缸。哇，咁都幾好喎，都幾大喎呢度。有晒，就有 shampoo 同埋 bath gel。有花灑，有毛巾，4條毛巾。我哋去參觀下個廚房先。呢度有個微波爐喺度。有冇水㗎？冇喎，要自己加水喎。喂，仲有呢邊，哇，好大喎廚房，有埋焗爐，有個飯煲喺度，雪櫃打開，哇！呢邊又有另外一個廁所嘅喎，開燈先。畫咗洗衣機，哇！你可以洗衫喎，不過我哋只係住2晚啫喎呢度。只係住2晚啫噃，呢度有個水煲同埋多士爐嘅。啊！打開個櫃入邊，呢度仲有杯啦，有茶壺啦。呢個主人房咧，仲有個梳妝台嘅喎。呢度咧就有風筒，同埋咁有張雙人床啦，仲有個電視機嘅。呢個 apartment 咧，仲有一個水機喺度嘅喎，可以喺度加水嘅。咁就可以直接加水飲啦。咦，爸爸仲可以喺嗰度做嘢添噃，微波爐啦，有洗衣機啦，唔使自己洗衫啦。今次好啦，玩完一輪呢，依家啲小朋友呢就翻嚟酒店呢度休息啦。咁我呢就帶大家行出去睇下啦，呢個露台外面都可以睇風景噶喎。哇，都可以望得好遠喎。下面呢，就係馬路嚟噶啦，嚟嘅好啱呢，有小朋友嘅家庭嚟住啊！呢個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嘅單位，咁就比起住酒店呢仲正，因為呢，酒店呢可能都冇咁多房間啊，同埋唔夠床。咁呢度呢就可以大家住得舒服啲啦，仲可以呢有洗衣機洗衫添。好啦，喺主人房呢度呢，原來仲有個夾萬嘅，咁
都好齊全噶啦啲嘢，呢度有把遮同埋有啲衣架喺度。咦，冇開呢度啲櫃喎，原來啲煲同埋啲 pan 喺依度喎，我仲以為冇煲添。咁係可以煮嘢嘅喎，不過我哋就唔會煮噶啦，應該。我哋喺度兩晚啫，咁然之後早餐我哋應該都會出街食㗎。哇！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咧去參觀一下依間酒店有啲咩設施啦。哥哥話咧見到有 playroom 喎，同埋有泳池嘅喎，咁我去望下啦。同埋咧喺越南咧，佢哋都會慶祝新年㗎，咁所以都可能要派啲利是啊，咁我封嗰啲。咦，我哋落到嚟呢度咧係有 gym room 嘅。咦，下面有個小小 playroom， 不過係俾啲 BB 玩嘅喎。我哋嗰個好細個啫喎，俾啲細 BB 玩喎。但係嗰邊有個泳池，好似幾靚喎。你望下啦。啊，呢個泳池咧，朝早6點就開嘅咯，開到夜晚9點喎。係喎，真係有個泳池喎，都幾大喎個泳池。呢度係冇救生員嘅喎，不過咁就要自己注意安全啦。因為呢個唔係酒店嚟噶嘛，呢個 service apartment 嚟噶嘛，佢冇請救生員咯。係咯，有個 BB playroom。哇！呢度有個 spa 添喎，裝修緊啊！本身係有個 playroom 㗎。啊！呢度就可以做 facial。我哋參觀完呢個酒店啦，遲啲我哋仲有其他嘅分享，大家記住睇實我哋嘅頻道啦。請大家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呢條短片，仲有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